弟老老實實，即係有啲嘢好緊要同你講一講。你真係諗住揀阿小？認真嘅喎，老老實實你諗清楚未啊？你岌頭係咪真㗎？諗清楚喎你，唔好求其岌完就算咯。即係我識咗佢咁耐，有啲嘢大家男人唔使講心照啦，真係。祝你好運啊，兄弟！誒，飲杯。喂，諗清楚未㗎？即係諗清楚。Roy， 你諗清楚未 ？Roy， 你諗清楚未？喂 ，Sherry 有公主病嘅喎，你諗清楚未㗎 ？Happy birthday！ 哇，唔係嘛？你班友咁樣講我㗎？嗱 ，Roy， 你係咪咁樣諗先？如果你係咁樣諗嘅話咧，以下落嚟段片你唔使睇啦，你翻屋企瞓覺啦。哎呀，你忙咩啫？唔好隔離搞住我啦，好冇啊！你頭先有冇洗手啊？你行開啲先啦。做咩啊？忙？又係你自己話要食芝士餅嘅，而家咪整 cheesecake 俾你食咯。做咩？又唔鋸啊？猜翻兩把先咯。為今晚聖誕大餐做準備。請問邊個好啲呢？鐘先生？包包都咁好，好難㗎。咁我哋就有瑞士汁，再加水，大概半碗到就得啦。咁就撈勻翻佢啦。好，我哋近鏡睇下。唔好意思，因為太好味，所以已經食咗一半。我哋有鄭曉瑩愛心牛扒，有愛心忌廉蘑菇湯，鄭曉瑩招牌瑞士雞翼，甜到流愛心沙律，仲有西班牙紅茶。Hi， 今晚餐飯如好正。咁喺頭先咧享受完一個美味豐富大餐之後咧，我要做翻女朋友應該做嘅嘢啦，就喺度喪洗碗。仲有掃抹地，仲有掃抹窗，仲有喪洗廁所。係啦，咁其實我唔淨止係一個識得煮嘢食嘅女朋友，我仲好 funny 㗎。我而家咧就要為大家表演金菇人肉肥牛牛柳卷。喂，助手過嚟幫卷先。係啦，快啲！呀呀！